大家好啊！咁咧嚟到第34條嘅八字淺談啦。咁今日咧就有兩樣嘢講嘅。咁但係講之前咧，咁就感謝大家咧呢段時間咧都有一啲朋友咁就 WhatsApp 我啦，就係預約批流年嘅。亦都有一啲朋友咧就係 WhatsApp 我咧就係詢問嘅。咁啊都係開心嘅。咁啊即係代表住有啲信任啦。咁而另外咧，亦都有啲朋友咧 WhatsApp 我咧係問嘢嘅。咁問咧，其實我都盡量會答嘅。咁可能呢段時間咧，咁就一路有新嘅朋友訂閱啦。咁就第一就開心啦。第二咧就係有啲新嘅朋友咧，可能問翻一啲基礎啲，但係其實好緊要嘅嘢嚟嘅。咁之前咧我就講過嘅。咁今日咧就特別咧就加深一啲，同埋我之前冇講嘅嘢，咁就今日講啦。咁分別咧就係兩樣嘢。第一咧就係以前咧有一條片咧就講過呢個長生十二宮，或者叫長生十二宮啦，或者仲有啲名叫十天干生旺死絕表啦。咁呢一個咧之前我講過咧，就係佢由長生咁去到胎養嗰個過程啊。咁啊，人一生嘅過程，咁同埋咧，佢係一個咧叫天干嗰個地支，咁天干嗰個力量單位啊，由地支俾佢嘅力量單位，咁究竟佢係坐咩咧？咁即係例如甲人就梗係強過甲申啦，即係咁樣去睇。咁而今日講嗰個咧，就因為佢問咧，咁究竟個原因究竟即係點咧？其實就講白啲咧，即係話佢哋個力量單位啊嘛。咁咧，我就今日講下嗰個長生十二宮嗰個嘅狀態，其實呢個就最實際啦，就係佢處於咩狀態。咁第二咧就係之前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你哋睇表咁就已經可以啦。即係睇表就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嗰個究竟佢係坐啲乜嘢？咁啊，十天干生旺死絕表啊嘛。咁你揸住個表就知道佢坐咩啦。咁有啲朋友亦都問，喂，可唔可以自己記到咧？咁所以今日咧，就分享一個方法咧，就係我自己記呢一樣嘢嘅方法。咁咧我就俾個名佢啦，就叫做長生十二宮嘅記憶法咯。咁一陣間咧，我講完咧，大家就會好明白噶啦。咁如果喜歡今日呢條片咧，咁就麻煩大家咧訂閱，因為咧多啲訂閱咧，咁就係啲鼓勵嚟嘅。咁啊，分享下啦，讚好啦。留言亦都好似之前啲朋友咁樣 WhatsApp 問都得嘅嚇，咁就同埋分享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先。咁而家咧就正式開始啦。咁我哋先講咧就係嗰個長生十二宮，或者叫十二長生訣啊，仲有個名，好多名嘅。咁其實佢係處於咩狀態咧？咁其實咧你睇翻之前一條片咧，我就講咗咧佢一生嘅過程啊，一個人嘅過程，由出生慢慢成長，高峰回落，到最後咧塵歸塵，土歸土，之後咧嚟一個又由頭開始過嘅。咁嗰啲我就唔講啦。咁今日咧就直情係直接講佢個狀態。咁其實咧長生嘅狀態咧，其實呢個係個人意見啊。咁其實咧就係產生嘅意思，即係因為佢成長緊啊嘛。咁即係話已經出現啦。開始啦，咁啊產生咁嘅意思，我哋當佢係生長嘅。咁而沐浴咧，就係除去污垢啊嘛。嗰個啱啱出世咗之後，除去污垢。咁其實咧，佢係吸納緊嘅。吸納嘅意思咧，即係吸納一啲事物啊，一路係吸收緊。咁呢兩個咧，佢都唔會好強嘅嚇，佢都唔會係好強嘅。咁而另外咧，就係冠帶。咁冠帶咧，其實我哋當佢係青少年嘅時期啦，咁已經。咁係發展緊嘅咯，即係發育年齡發展緊。咁而臨官咧，即係祿啊，其實臨官係非常好噶嘛，祿。咁其實佢就係壯大緊嘅，壯大緊。即係話咧，如果喺長生十二宮入邊咧，即係佢可以做官啊，可以成人禮之後啦，即係咁嘅狀態嘅。咁而帝旺咧就係高峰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咧，帝旺咧就已經係最頂峰嗰一點噶啦。咁其實咧，亦都代表住咧開始會回落，開始會回落。咁之後就係衰咯，
咁衰係咩咧？衰咪減弱啊、減退啊嘅意思啦。病，咁你喺病位當然唔強啦，咁就係破敗啊，慢慢再回落嘅意思。而死咧，死就係滅亡啦，當然係。咁下邊咧就係到墓啦，死咗就會入墓啊嘛。墓係代表收斂嘅意思、收藏嘅意思、歸藏嘅意思啦。咁而絕咧就即係煙消雲散咁嘅意思啦。咁即係例如甲六嘅在人，絕在身，咁絕位當然係好弱啦。咁而胎咧，佢就係話已經係煙消雲散之後，再重新喺個胎入邊，即係重新開始由頭嚟過再生長啦。咁呢個咧，有啲人會叫做胚胎啦，即係啱啱喺個胚胎成型嘅時候，咁就係養咧，養就係佢孕育嗰陣時。孕育緊嗰陣時，仲喺個肚度嘅，未出生嘅，可以咁樣去睇咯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就會直情係記佢呢個長生十二宮啦，或者叫十二長生訣啦，嗰個嘅狀態，亦都代表住你嗰個天干做啲乜嘢，去反映翻嗰個力量單位強唔強咯。咁你就要咁樣睇啦。而第二就係呢個長生十二宮嗰個記憶法，咁其實記憶法咧有好多方法去記嘅，咁我哋就會學掌訣啊，學其他嘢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咁樣寫咗出嚟咧，大家就會好明白啦。其實我哋分陽天干、陰天干，咁啊甲丙戊庚壬呢個叫陽天干啦，而月丁己辛癸，咁呢個咧我哋叫陰天干啦。其實咧，你喺記佢之前咧，你一定要識一個叫做六神訣嘅。咁其實六神訣就好多人都識嘅。如果你初學仲未識咧，咁你一定要睇下書啦，或者上網睇下咩叫六神訣啦。咁我哋先睇睇個六神訣先。咁六神訣係易記好多嘅。咁我哋先記六神訣啦，就係例如甲六就在人啦，乙六就在卯，咁丙戊咧就六在巳。丁己六在午，庚六在申，辛六在酉，壬六在亥，癸六在子。咁其實呢個我哋就一定要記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個六位喺邊咧？六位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臨官啦，即係臨官啦。咁我哋點樣去揾嗰個長生咧？其實係好容易嘅。我哋記住兩樣嘢。第一，當你係陽天干，即係甲丙戊庚壬嘅時候咧，你記住咧，你喺個地支圖上邊咧係順時針行嘅，順行嘅。OK， 呢度一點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你係月丁己辛癸嘅陰天干咧，你喺個地支圖裏面咧就係逆時針行嘅。記住陽順陰逆，咁我哋記住呢度咯。咁我哋要揾長生咧，其實就係我哋知道咧一樣嘢，就係如果係人身自害，其實記住人身自害係驛馬嘅位置啦，咁就係陽天干嘅長生。如果陰天干嘅長生咧，我哋記住係四專氣嗰個位，即係子午卯酉。咁我哋記住呢個就係陰天干嗰個長生，明白嘛？咁我哋記得啦。咁如果記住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咯。例如我哋甲六在人，陽天干啊嘛，佢係順時針行噶嘛。咁如果順時針行咧，基本上佢要揾翻嗰個長生咧，即係話逆時針起一嘅第四個咯。因為咧，我哋會知道咧，就係長生沐浴冠帶，然之後到臨官啊嘛。咁我哋調翻轉頭數咯，咁就甲嘅話，人啊嘛，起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咁基本上佢咪亥就係佢嘅長生咯。我哋咁樣去記。咁咧，而另外咧，我哋再睇一睇咧，就係月啦。咁我哋攞翻個陰天干嚟改。陰天干咧，你記住陰天干咧，佢逆時針行嘅係咁樣行嘅。OK，咁變翻咧，佢喺個六，咁月六在卯啊嘛，卯嘅時間我哋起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第四格，咁就係五。咁五咧就係月木嗰個長生咯。
清唔清楚啊？咁其實每一個都係咁樣做嚇。點解會丙同戊會喺子咧？因為火土同元啊。其實我哋學係火土同元。咁丁己咪6在5咯。咁我哋假設啦，用丁己啦，用丁己佢6在5啊嘛。記住佢咧就係順時針數翻過去4格。咁我哋知道咧丁己就6在5。咁我哋睇翻咯，逆時針行咯。逆時針行咧，佢係咩啊？丁己就1、2、3、4。咁佢酉就係丁己嗰個長生咯。清唔清楚啊？咁其實咧，你每一個咧都咁樣睇下就記住幾個要點。第一，陽天干係順時針，陰天干係逆時針。要記六神訣同埋佢嗰個6位起一。逆行4格同埋順行4格就揾到佢長生，跟住咧由長生去背翻佢嗰個到陽嗰度。長生沐浴冠帶臨官帝王衰病死無絕胎養都係咁樣記嘅。咁希望咧分享到呢個方法咧，初學嘅朋友咧就會容易啲掌握啦。咁同埋你用掌訣嘅時候咧就會清楚啲。就唔使下下睇表咯。咁多謝晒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就講到咁多先咯。拜拜。